中意呢個2018年版本嘅宮廷裝？係我同大家嘅一個集體回憶。咁點解咧？我冇你嘅手提電話號碼嘅。咧就每人50歲加埋咧就100歲。我話不如開個100歲唔止演唱會啦。多謝俾好多掌聲我呢兩位姊妹。演唱會，佢想翻嚟，麻煩嗌。不必一聲聲因為你的解釋只等於慣例，就算要俾你蒙蔽，亦沒法對應你的虛偽。説謊一生一世，然後叫我再一次悲慘。電視咧就要求話要我着宮廷裝，因為佢話咧宮廷裝咧係我同大家嘅一個集體回憶，同埋咧係我其中一個經典嘅造型。咁所以咧我今日就乖乖地着咗宮廷裝啦。你哋中唔中意呢個2018年版本嘅宮廷裝？有冇再靚啲啊？留下我最愛別人，不要唱漆黑的當天空一般。有時我說實在愛你，我何要他？若是有錯，便是要我早與你結識他。哇！好開心可以大家同我一齊嚟到呢度過我嘅30年啦，多謝你哋！我自己咧都有成7年啦，冇喺紅館開 show 啦。我想聽下你哋啲聲，我想係勁啲嘅。冇你嘅手提電話號碼嘅。OK，因為我哋應該係好老先。唔係啊，我想問啊，點解冇手提電話？冇你手提電話號碼㗎？你有冇手機㗎？你問過我呢個問題㗎咯喎。你有冇手機㗎？而家我有啊。係咪智能電話？WhatsApp 嘅啫嘛。你又唔做我家人？佢哋嗰陣時以姊妹相稱啊！佢個媽媽叫我媽媽做妹妹嘅。係，咁你媽媽就叫我媽媽做姐姐。初就叫周老太，叫下就唔知點解親切咗。咁啊，佢媽媽成日喺你嘅背後咧就係話俾我媽聽，其實阿娟幾好啊，樣又好，人品又好，最緊要對老人家好啊嘛。但係冇辦法啦，就算你阿媽對我幾好，都係廢嘅。不過我離開電台你又喊啦，跟住我離開香港嘅時候咧，你就送咗一份禮物俾我㗎。咩嚟㗎？你知唔知相俾我 ？To Chris，同我讀一次啊。Have a wonderful life。係咪好分手啊？呢句説話。世世也未還錢，款款似心債。廣東喺邊度？
我哋真係嚟到呢個舞台啦，因為佢哋其實講咗好耐，成日喺我個 Facebook 啊留言啊，話我哋100歲都唔死要做啲嘢喎。佢咧上一次咧我演唱會嘅時候咧，佢就做咗嘉賓咧，就已經喺台上面咧就自己話：喂，我哋兩個咧就每人50歲加埋咧做100歲。咁我話不如開個100歲唔止演唱會啦咁樣。其實真係好唔吉利呢個名，點會用啫？咁啊，梗係唔得啦！但係即係我覺得，如果即係有機會，如果大家有機會真係想睇，都唔會係呢1-2年嘅事啦。即係我當假設10年之後，如果我哋真係有機會，大家一齊開個演唱會，其實都唔止100歲啦，120噶咯喎。咁叫咩演唱會？120人歲演唱會啦。咁驚？哇！人歲演唱會要坐遠啲先得嘅喎，遠啲就靚啲喎。佢哋啦 ，Karen、Linda 為咗我又要去排舞啦，做 3D scan 啦，練歌啦，啊奔波路，多謝，俾好多掌聲我呢2位姊妹，好難得，好難得，多謝大家姐你召集我哋，咁我哋可以真係今次好有誠意，完成咗呢個任務。我哋有冇誠意啊？爆堂唔係，有啲爆堂，我哋講咗去啲，你要小心啲啊！真係嗱，老公你驚唔驚？啊呢度係，你 OK 係嘛？唉，咁咪得。我唔 OK 喎，呢件衫未設計，睇下你搞我咁樣喎而家。好好睇啊！我懷疑我哋大家都覺得你需要咁樣。我冇見唔該。我認識個 Vivian 咧，佢30週年演唱會，佢想花嘅心力，成個人瘦晒，我好心痛。係。咁我因為佢而家99啊。你成個人個體重等於我太太個腰圍嘅體重，即係我覺得。真係好重要啊！我就嚟講下啫。我唔介意，係佢介意啊。梗係要上嚟啦！你上先估牌啊！我想見到呢個。好怕手，好怕手，要騎住講嘢。佢唔睬我啊！佢老公隔離喎。梗係唔好企老公隔離啦，我唔係好想同佢企啊。唔係唔要佢講嘢，不過叫佢唱歌啊。我好中意啊！阿 B 仔拎住個咪係主持人心嘅。麻煩大家影下羅賓手機嚇。嘅 Lisa， 許端心小姐，你想邊影嘅鄧建明？咁後生就早咩㗎啦嚇？咁我想話今晚我哋慶祝。好，有咩要求？首先左手邊我哋眼啦，1萬天就係等於30年啦。咁但係咧今次呢個 show 咧，唔單止係為咗慶祝我嘅30年，而最重要咧就係因為喺呢30年裏邊咧，你哋對我嘅愛咧係從未變老㗎。所以咧，我就一定要做呢個 show 嚟回報大家。